60秒話你知暑假帶小朋友出去有咩玩？哇！香港夏天成30幾40度，你唔係仲諗住留喺城市玩，梗係出去啦。嗱，我推薦3個啦，我覺得正嘅行程俾你。第一個咧就係參加嗰個4棟地質公園快艇遊啦，2個鐘頭嘅行程咧就已經可以睇晒香港最震撼嘅地質奇觀㗎啦。沿途仲有導賞員講解添，即係嘥時間都唔可以令到小朋友停止學習㗎嘛。咁小朋友會唔會有危險㗎？絕對唔需要擔心呢樣嘢。我前排先見到個月大嘅 BB 參加咯，嗰條片好得意㗎，佢爸爸仲要咧喺個船頭度好似獅子王辛巴咁咧舉高咗佢個仔影相，不知玩得幾開心。但係我屋企嘅小朋友佢比較活潑喎，可能中意一啲喐多啲嘅活動喎。明啊，小朋友通常咧坐呢啲快艇咧10分鐘咧就玩厭要上到㗎啦。咁所以我哋有另一啲咧浮潛嘅行程啦，好好玩，一跳落海咧就已經睇到幾百條嘅小丑魚咯。浮潛，但我冇嗰啲用品喎。所以你乜都唔使帶，2手空空嚟就得㗎啦。因為咧我哋會提供浮潛面鏡啦、救生衣啦，仲有專業嘅教練陪住你玩。嫌玩得2個鐘太少啊，想登島啊，咁你就要參加埋我哋嘅遊艇浮潛跳島團啦。行程會去2個沙灘浮潛，睇盡小丑魚同埋香港獨有嘅牡丹珊瑚。重點係坐架靚遊艇，包埋午餐，玩足6個鐘頭都係780蚊一位，仲可以加購埋釣魚同埋其他刺激嘅水上活動，玩到攰就可以翻上遊艇觀賞日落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，喺下面留言，我立即 send 呢個出海攻略俾你。